瞓得唔夠真係會直接令你肥。減肥日記 Day 3，今日係11月21號。呢幾晚 BB 每2個鐘頭就醒一次，斷斷續續咁瞓，今朝起身真係好眼瞓，好想繼續瞓。但係 BB 醒咗，我都即刻起身陪 BB 玩。每次瞓得差，我都覺得身體好重，冇乜動力做其他嘢。所以我今日特別感受到睡眠對減肥嘅影響係超乎想象。雖然今日好攰，但係都同 BB 去咗街市買餸，出去行下，唞下氣，曬下太陽，令我可以叉下電，有返啲生命力。瞓得唔夠嘅時候，真係會好想食甜嘢，因為你嘅身體需要能量去頂住。奶奶拎咗意粉俾我，今日成2點先食第一餐，成碗意粉俾我食晒，因為太肚餓啦。但係我同自己講，唔緊要啦，本來已經好攰噶啦，唔使逼到自己咁緊啦。今日重點係要休息下。減肥從來都唔係一條直線，有體能好嘅日子，亦都有躺平嘅日子。只要心態保持溫柔，狀態差嘅日子都係進步。因為真正嘅瘦身唔係逼自己，係要聆聽自己嘅身體，唔係死頂，係要照顧自己。所以今日要對自己好啲，有芒果、三文魚、菠菜、紅蘿蔔。如果你哋都係一邊湊 BB 一邊想變好，記得我哋一齊加油啦！